家好，歡迎到喬哥同 B 日記。今日同 B 同媽咪佢哋就抌低咗我同阿爸。我哋今日咧去咗匯景自助餐，有長腳蟹同埋啲辣嘅嘢，唔知叫咩啊？呢個龍蝦講錯咗嘅，啱啱淨係得龍蝦，即係冇長腳蟹呢度。呢度啲肉啊，同埋啲咖喱，同埋啲蔬菜肉，同埋啲番茄汁、番茄湯啦。然後跟住啲披薩咧，就好特別嘅，好味㗎。呢個又有芝士啦，又有呢個披薩。呢度咧有好多嘅嘢食，仲咧多過以前嗰個迪士尼自助餐啊！呢度真係好多嘢食。雖然呢度冇手抓餅同埋蝦餅啦，不過呢度仲多嘢食啲啊！仲有菜啊，呢啲粉麵啊，啲唔知咩嚟嘅呢個餃子。跟住呢個蘑菇湯，呢個唔知咩白色湯。呢個我最中意嘅，不過我哋冇攞到食。呢個唔知咩嚟。呢度好多嘢食啊！你望下有洋葱啦、蛋、番茄仔、沙律菜，跟住壽司。又跟住呢度啲甜品咧，全部都好靚㗎，不過少過嗰個迪士尼自助餐咯。呢啲甜品就係蛋糕嚟嘅，你見到黑色頭髮嗰個係我嚟嘅。又跟住咧，有呢個巴拿蛋糕啦，同埋有嘢飲，同埋有咖啡，咖啡就啱大人飲啦。呢個我攞咗蛋糕嚟食，炒油。落士多啤梨，食長腳，食龍蝦蛋糕，好搞笑啊！我跳緊啦，又跟住我咧就同我係想由嗰個會展去到呢個 AIA， 到灣仔啊！灣仔呢度咧就好多嘢玩，我覺得呢個彩虹跳跳床好好玩啊！我咧跳到成個囉柚都濕晒啦，因為咧呢個咧我係落雨好濕。你望下我又跳濕咋啦，準備跳濕啦。呢個又跳，又跟住爸爸個囉柚咧。就係坐咗上呢個橙色度啦，然後跟住佢個囉柚都濕咗。我哋打咗高爾夫球，我咧就入唔中窿，不過咧差啲入咗落個坑渠窿。跟住去下一個位，呢個就係地鐵。呢個地鐵係以前嘅地鐵，以前咧就唔係金鐘站，以前就係紅磡站，去到羅湖，跟住呢度咧再直去，得2卡咋。但係其實本來以前係有8、9卡啦。我坐咗喺呢度咧，係咪好搞笑啊？條歌嚟嘅，我又行到去呢度。跟住落返嚟啦，大家再見啦，拜拜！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啊，訂閱我啊，拜拜！